好啦，18題啦，咁呢個就俾一個資料，陣間就再睇下點樣用啦。咁另外有啲邊長咧都有嘅，WX 咧就65嚟嘅，下邊 WZ 咧就25啦，咁另外就呢個 X 咧就60嚟嘅，就唔該計一計咧 XY 即係計打斜呢一條咁樣啦。嗱，咁呢個三角咧左邊呢一個其實三條邊都有噶嘛，如果你 check 一 check 個畢氏定理咧。square 加佢咧，其實就真係65 square 嚟嘅，咁所以咧呢個係直角嚟㗎，我哋會知道。我諗當然推過嚟呢邊咧就係直角啦。好啦，咁點做咧呢一個？嗱，佢呢度有直角三角形，咁有畢氏定理，咁而家要計呢一條邊，咁當然同下邊都應該有關嘅，因為佢呢個咧 YZ 咧其實都牽涉喺呢一個嘅 given 嗰個 ratio 嗰度㗎嘛。咁所以啦，嗱我就即管試下咁樣樣啦，俾兩個 unknown佢先，咁睇下兩條式咧可唔可以解決得到。好啦，咁我就叫呢條邊叫 A 啦，呢條叫 B 咁樣啦。好啦，咁所以喺右邊呢個三角咧，其實我哋做到畢氏定理嘅，咁我哋即管做一做啦。嗱，咁 A square 啦就等於 B square 就再加60。好 hold 住先，咁呢個兩個 unknown。嗱，再睇埋呢一條啦，對翻晒啲邊啊。咁我哋當然做將佢轉到咧份數就會比較好寫啲嘅。咁我就會 WY 咧就 over XY 啦，咁就會係 XY 就 over 翻 YZ 啦。好啦，換翻佢先。WY 咧其實就係呢個嘅 B 加25嚟嘅呢個 WY， 跟住啦 XY 咧就係 A 喎，跟住啦隔離啦 XY 都係 A 啦，咁另外 YZ 咧其實就係 B 嚟喎。好啦，咁啊似樣啦。嗱，而家有一條式，有兩條式，咁照計咧執一執佢咧應該就會 solve 到咧 AB 嘅啦。好，做下佢先，交叉相乘 A square，咁呢個就 B square 加 25B。咁即是話咧 B square 加 25B 啦，咁就會等於上面嗰隻咧就 B square 加60嘅 square 啦。嗱，都好靚喎。B square 咧係減走咗㗎，咁所以咧最後撳一撳機就出㗎啦。咁所以 B 咧其實就係144嚟嘅。咁當然唔好牽144啦，佢問緊個 A 咧，其實佢問緊呢個嘅 XY 啊嘛。咁所以啦，最後代翻上去呢一條式咧，就會計得到 A 㗎啦。咁撳一撳機就出㗎啦。咁所以最後 A 會撳到咧，其實就係156嚟嘅。咁所以答案咧就會係 C 啦。